咁我哋做 Sem 1嘅 B5㗎。咁咧B2唔好意思。咁呢條題目咧，你就見到係典型嘅 integration 嘅題目啦。咁就嗱先講咧，咁就 integration 大家應該上堂就學咗㗎啦。咁都知道其實如無意外就有個表俾你嘅。咁個表就俾唔俾你其實都冇所謂㗎啦。坦白講句，自己背咗佢啦，做得多都背咗㗎啦。咁咧最重要其實咧，好多時候同學覺得做 integration 好困難咧，其實我係贊成嘅，因為 integration 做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都係我哋叫做自由搏擊啊。點解我用自由搏擊呢個字咧？即係佢唔同 differentiation。differentiation 咧，所有嘢咧係跟住有 rules 嘅 step by step 做落去嘅，咁大家冇乜嘢好麻煩。但係到 integration 嘅時候咧，你實在有太多唔同嘅選擇，你 base on 唔同嘅選擇就有唔同嘅 decision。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好多時候咧，啲同學覺得卡關同棘住嘅地方係啲乜咧？就佢成日唔知道點解我呢個方法唔 work。嗱，咁當然啦，即係講句好廢嘅廢話就係其實冇嘢嘅，你做得多就知㗎啦。咁呢個係真嘅，其實做得多 by experience 咧，你就會知道其實點解你自己個方法唔 work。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，咁大家都要考試㗎，係咪先？即係 OK，就係咁同你講，要你憑經驗去解決呢件事，咁就唔係咁好。咁倒不如我直接講個方便啲大家嘅方法去諗下發生啲咩事。咁好啦，先嚟 A1。嗱 A1 做嘅時候咧，今次咧。嗱，先講啦，我唔直接寫個答案俾你，我決定同你分享下個心路歷程係點咯。嗱，做 integration 嘅過程咧，你可以 assume 啦，即係除非你再過咗1068啦，即係你去到1069或者去到 NGMath 咁先算啦。咁就的而且確咧，就啲題目咧就冇咁多 instruction 嘅。例如你今日見到題目話埋俾你知，叫你 let you 做啲咩㗎嘛？係咪先？即係佢已經俾足面你㗎啦，即係俾晒提示你嘅。咁呢啲咧，其實已經叫做相對地叫簡單嘅東西㗎啦，可唔可以？咁但係當然啦，去到後期你之後做1069咧，佢就未必會再有嘢提俾你，即係未必會再有 given 俾你嘅。咁到時嘅時候咧，先再算啦。咁到時期望你哋經驗增加，咁就自己知道要叻啲乜啦，好冇？得唔得？好啊，嗱，正式開始咯，先睇第一 part A1。嗱 A1咧，有同學就話望住呢嚿嘢咧，佢已經覺得寸步難行㗎啦。咁其實咧個想法好簡單嘅啫，你要識讀，佢叫做 x 乘以 x square 加2括弧嘅9次方。咁其實咧呢度有兩嚿嘢所組成嘅，分別黑色嘅部分乘綠色嘅部分，得唔得 ？OK，可唔可以黑色嘅部分乘綠色嘅部分？咁所以佢有兩樣嘢所組成嘅，有冇問題？咁 OK 啦，咁兩樣嘢所組成係點咧？咁其實咧呢兩樣咧，其實就係你自己要叻一嚿嘢做 U 嘅。係啦，咁個問題就係你話阿 Sir，我點知叻邊個啊？咁今次咧，其實你記住啦，你得黑色同埋綠色嘅啫，O 唔 OK？咁咧你就話我叻邊個？咁其實你冇乜好多選擇嘅。你諗下先，如果你叻 U 等於 X，咁其實係冇意義㗎。叻 U 等於 X，其實即係等於你將重新所有嘢 rewrite 一次啫嘛，冇分別喎，係咪先？得唔得？咁一模一樣啦，使鬼你做咩？咁所以呢件事就千祈冇得揀嘅，得唔得 ？OK，你冇得叻 U 做 X 嘅。咁所以變相其實你唯一可以叻嘅就係叻 U 叫做 X square 加2，得唔得 ？X square 加2 ，OK 可唔可以？咁好啦，我同學話跟住咧阿 Sir，咁好啦，我做埋先啦，慢慢再諗下點解啦。咁好啦，叻 U 叫 X square 加2，係啦，嗱，咁你就個次方點解唔叻啊？其實你叻埋個次方都做到嘅。嗱，先講你叻埋個次方都做到嘅，不過叻埋個次方做嘅時候個答案會好肉酸啫，因為你會牽涉到有啲 power 嘅嘢轉嚟轉去，咁所以咧嗰個位咧我哋就覺得唔係咁好。咁所以叻嘅過程之中咧，初時第一個選擇啊，即係通常就咁揀第一個選擇，我哋就只係會叻嗰嚿嘢，個 power 唔叻，淨係叻入邊個餡。即係食橙咧，就唔食橙皮嘅，淨係食啲橙肉嘅啫。O 唔 OK？好合理呢件事，你冇話幫我即係食埋橙皮啫。咁好啦，咁跟住慢慢逐步嚟咯。嗱，咁咧我就會咁叫啲學生嘅，咁先寫咗 x 先啦。你係咪叻住 u 叫 x square 加2啊？咁變成 u 嘅9次方啦，係咪？咁係咪佢叫做 dx 啊？嗱，我做咗咁耐，我只係改變咗第一件事紅色部分啫。我淨係轉咗紅色部分，咁你就話啦，咁之後點啊？對件事冇幫助喎，我梗係知對件事冇幫助啦。最冇幫助嘅地方係啲乜咧？其實你個 table 啦，你要查 table 嘅所有嘢啦，我哋有個少少嘅原則嘅。嗱，refresher 啊，你哋個 table 咧係叫 x 嘅 n 次 dx。
個答案叫 x 嘅 n 加一 over n 加一加 c 嘛，好唔好嘅？可唔可以？嗱，得唔得？咁咧，所以係變成咁。佢有個原則係啲咩咧？係呢個係 x，呢個係 x，呢個答案先出現。嗱，今日點解我知道我要 perform 一啲嘢，即係好似講古仔咁講就得㗎啦，你氹自己就可以㗎啦。因為個問題就係今日呢個叫 u 同呢個叫 x，你 in case 要令到件事有得計，你就一定有個原則。個原則就係要令到佢啊 dx 啊呢嚿嘢啊要變做 u。咁好啦，你就話我唔識喎，咁你記住咧，唔使識嘅。你自己 define 咗 u 等於呢件事啊嘛，你係咪自己可以做一次 du dx 啊？咁我諗你 d 佢一次你實識啊 ，du dx 就等於 dx 啦。咁所以啦，調一調個位，我係咪知道 dx 其實等於 du 除 ex？係咪 dx 等於 du 除 ex？嗱，呢步呢個 transformation 要做到嘅，只係基本 differentiation d 佢一次啫。OK， 可唔可以？咁我 D 完出嚟就見到呢樣嘢啦，有冇問題？嗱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嗱呢啲咧係用翻晒過往做嘅所有嘢噶啦，一步一步我哋咁樣跟住做落去嘅啫。咁好啦，咁之後跟住又點啊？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再諗啦。我哋係咪調完個位，我可以 put 入去 x square 啦 ，x 啦 u 9次啦，今次 dx 變咗做 du 除 2x。嗱，我特登跟足晒式噶啦。咁所以只要其實除非大家跟唔足或者 skip 咗啲 steps 啦，咁如果唔係你應該淨係跟式係咧，係啊，都應該可以見到咧今日發生咁嘅情況㗎，有冇問題？我純跟式係應該會見到啲咁嘅樣嘅嘢發生嘅，好唔好嘅？可唔可以？純跟式係咁 OK 啦。咁咧最重要係啲咩咧？就你發現今日個 x 同 x 約得走。嗱，之前咧大家可能如果第一次睇嘅咧，有啲同學咧都會好 struggle 嘅。佢就Sir，喂，咁點算啊？完全唔知發生啲咩事喎，得唔得 ？OK，咁佢話記住啦，其實冇乜特別嘅。其實個重點就係有 x 同有 u 就固然梗係唔係答案啦。嗱，有 x 有 u 就絕對唔係我哋嘅答案。呢件事冇理由我哋 accept 啲嘢有 x 有 u。OK，x 同 u 同時發生喺同一堆嘢上邊，其實件事就已經係錯同唔 make sense 㗎啦。呢件事係唔應該存在嘅。OK，咁好啦，咁你話要點算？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就會發現，其實你叻咗一個 suitable 嘅東西咧，你就會見你約到，約完之後你 rewrite 一次，咁其實你就知道 integration 其實好好做㗎。點解咧？其實你就會知道自己冇嘢錯。其實諗下你自己做落去，根本上你就應該要 sense 到件事自己呢個係答案。喂，冇得解嘅，即係個問題你冇得話我 sense 唔到呢個係答案喎。喂，咁係你有問題。你呢個係好應該要 sense 到佢係答案嘅，明唔明白 ？OK，你係有責任要 sense 到佢係答案，因為你知你叻完之後，你有個原本 variable x 你約得走啱，搞掂，你已經係正確。咁好啦，約完出嚟之後啦，太辛苦啊，再繼續做埋去咯。咁之後你就會發現你只需要查 table，佢就會變咗做 u 嘅10次 over 10加 c。咁你應該叫9加1次嘅，咁但係我諗9加等於10，你應該做得嚟嘅，好冇？得唔得？ OK？咁好啦，咁之後啦，你就話啦，咁跟住點啊？你冇嘢㗎啦，咁其實你識將佢變咗做20次啦。個 u 你都唔好意思寫啩，係咪先？人哋題目問 x 嘅，咁你咪轉咗做 x square 加2嘅10次方加 c 完成。咁其實嗰3分就係咁簡單啫。佢呢個所謂嘅 substitution。其實係一個叫做 integration 上邊好簡單嘅一個過程，只不過個位係你套落去睇下你見唔見到同識唔識得約同 cancellation 啫。嗱，咁咧呢個位嘅情況咧，我哋已經順利完成咗咧第一部分 A part 嗰3分。嗱，咁所以咧講翻咧成件事啦，你其實只要叻到一個 suitable 嘅數，咁而個 suitable 嘅數你記住啦，永遠就係最大 power 嗰嚿嘢，嗰嚿怪獸。得唔得 ？OK，但係就要嚿橙肉，唔要橙皮。咁呢個咧就已經係我哋完成咗第一部分。OK，可唔可以？得唔得？嗱，完成咗啦，得唔得 ？OK，咁呢個就我哋第一部分可以啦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啦，我哋睇下 A2。好啦，去到 A2啦，去到 A2嘅時候咧，其實題目咧已經好人咧俾齊所有牽死㗎啦。今日 A2嘅時候咧，佢都仲係見到呢嚿怪獸。今日題目叫咗你叻 U 做晒 X。咁你其實就已經冇嘢好做㗎啦。咁你 cosine x 你就決定照抄。今日唯獨變嘅嗰嚿嘢就會叫咗做 u 嘅3
over 二次 dx，u 嘅3 over 二次 dx。OK， 可唔可以？咁你唔中意陣間先變翻去做負 power 啦。咁嗰啲嘢我唔執着嘅，我覺得嗰啲嘢陣間就可以解決㗎啦，遲啲先算，唔好嘥自己時間。咁好啦，咁你就話咧，你其實咧做數咧做 integration 咧，其實可以同自己傾偈嘅。咩叫同自己傾偈咧？個過程之中，其實你就問自己係咪上邊有 x，下邊有 u，咁其實你知道後邊有 dx，咁其實你根本上就已經唔使煩，你就知道你一定要將 dx 轉做 du。咁你咪側邊自己計一次 du dx 咯，咁咪叫 cos x 咯。咁所以 dx 就叫 du over cos x。喂，即刻拆鬼咗佢啦，將 dx 換做叫做 du over cos x 先，可唔可以？即刻將佢 rewrite，OK 得唔得？咁好啦，做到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咁你就可以順利噶啦，OK？咁你就梗係將佢約走啦。你最目標夢寐以求嘅事，係咪將個 cos x 約走啊？點解啊？其實因為我哋由頭到尾做 integration 喺你哋而家呢一個 level，我哋只係處理到一個 variable 嘅東西，得唔得？係一個 variable 嘅啫，可唔可以？多過一個 variable 我哋唔識做噶啦，嗰啲留翻 Nginx 先做嘅，可唔可以？咁嘅情況之後點算啊？咁我哋未唯有希望約走佢咯。咁竟然約得走喎，咁你仲想點咧？係咪先？嗱，你最想要嘅嘢，佢俾咗你啦，咁你冇嘢好恨啊？係咪先？得唔得 ？OK，咁所以就係咁簡單。咁所以啦，約走咗之後，成個 function 咪叫做 u 嘅負3 over 二次 du。嗱，呢個我希望你睇到啊，你知道佢叫 u 嘅負3 over 二次。OK，呢個應該 OK 嘅，得唔得？即係變咗喺分母度反翻上去啫。咁呢件事我諗應該唔太討厭。咁直接用 formula 啦，咁就變咗 u 嘅負3 over 2加1。除翻負3 over 2加1加 c， 得唔得？咁當然啦，咁件事我成日就話自己都有責任將佢變翻靚仔少少，咁所以 u 就會變咗做唔記得咗 sin x 嘅負1 over 2次加 c， 咁記住啦，變翻好少少，咁咪變咗做 sin x 嘅開方加 c， 咁其實就完成啦，又係3分。都仲係同一個 substitution 嘅伎倆，係啊，冇乜 technique 出現過，即係個 technique wise 嘅東西其實唔多㗎，都仲係 substitution，佢俾埋個 u 你就送嘅，跟住之後就嘗試將佢懟冧佢，約走咗上邊嚿嘢，係啊，你目標嚟嘅，約得走你就開心㗎啦，咁成功懟冧咗佢啦，約走咗啦，咁其實你已經知道自己係一個 on the right track，咁跟住剩低嘅就只不過係自己小心就可以解決。OK，可唔可以？咁應該都可以接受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就做埋最後嗰個啦。用嗰個刷黑板先啦。咁去到咧第3部分咧，咁我哋咧今日咧題目又俾咗你，咁你記住咧，唔好覺得呢啲數咧好難做。其實只要佢俾齊你咧，係啊。其實咧，你就應該要有信心，覺得自己做到噶啦。咁今日咧 ，u 叫做2加 log x， 咁咧就先褪一褪先。佢叫 log x， 佢叫2，佢叫 u， 跟住呢嚿嘢叫 dx 係咪？係啦，咁咧呢條題目咧同之前嗰幾條咧有個少少啲嘅唔同嘅分別嘅，因為咧正當嗱你變都變緊㗎啦，嗱先講陣間變都變緊㗎啦，我冇記性，變就變緊㗎啦，陣間 u，OK， 咁咧佢個最大嘅分別係啲咩咧？首先第一件事咧，你個 dx 就變硬嘅，咁 du dx d 佢一鑊啦，咁係咪應該變咗做1 over x？ 係咪先 ？du dx 變咗一鑊，咁漏咗 x 喺車頭，唔好意思。唔係2嚟嘅 x 嚟嘅，抄錯咗 ，OK 可唔可以？咁你就話啦，咁我係咪好想將佢變啊？咁做完啦 ，update 咗一次啦，咁 dx 就叫 x 乘 du， 咁所以咧 dx 今日就 replace 叫做 x 乘 du， 成功約走咗個 x， O 唔 OK？嗱，大家做到呢步咧，係同之前第1、第2條咧，即係第一 part 同第二 part 咧做法係一樣嘅。嗱，冇特別㗎，完全一模一樣㗎。咁正當大家覺得，咦，阿 Sir 點解今日出事嘅？有冇人覺得自己出咗事啊？咁應該係有少少出事嘅。出事嘅原因係啲咩咧？就係呢度竟然有個 natural log x。喂，
係咪我哋話過？我都轉咗佢叫做阿 U 啦。我唔識做兩個 variable 噶嘛，X 同埋 U variable 一齊，我哋唔識做噶嘛。我哋梗係想殺死佢啦。咁你又點好啊？今次冇得殺㗎啦，因為你已經轉咗做 DU 啦。你仲有咩可以約啊？就冇嘢可以約咯。咁正當你意興闌珊，諗住發脾氣，你哋好多時候咧，咁記住今次4分多咗1分㗎嘛，係咪先？得唔得 ？OK。咁點解咧？其實個 DX 咧係要靠你自己調位嘅個 log x，因為你係咪知道 u 等於2加 log x？咁所以 log x 係咪可以寫做 u 減2啊？喂，調一調個位先，諗諗先，好唔好 ？OK，可唔可以？咁所以咧，原來咧，佢其實係可以寫做 u 減2除 u 嘅 du 㗎。咁件事你應該好可能自己都見到變成咁嘅樣啦，係咪啊？啱嘛？得唔得？咁所以啊，做完 integration 出嚟嘅時候 in 一個 du 係等於 u 減2 in 1 over u du 呢個應該知道等於 natural log u。咁你只需要將個答案將 u 頭先叫做2加 log x 減2乘以 log 2加 log x 加 c。咁就係今日我哋第3 part 嘅答案啦。咁所以其實做法同所有嘢喺 in my point of view 係完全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呢個位嗰多過1分係啲咩？你要調一調個位，做個少少嘅 twist，去 ensure 自己可以轉得翻去頭先嗰個 version。咁你就會發現其實你冇特別查 table 就係答案啦。OK，可唔可以？好。就係咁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幾條 past paper 咧就已經呢年嘅 past